羅馬書4章21至22節，且滿心相信神所應許的必能作成，所以這就算為他的義。今日你嘅信心有幾多呢？其實好多人唔係聽唔到上帝同佢哋說話，只係唔相信上帝嘅應許能夠成就。而喺信心不足嘅背後，好多時候並唔單單係對神嘅信心，而係對自己嘅信心。點解話係對自己嘅信心呢？因為指引或許係從上帝而嚟，但係做某一件事與否，卻係我哋自己嘅選擇。你覺得你感覺想要做一件事，你係相信呢一件事係從神而嚟嘅指引，定係有時會話俾自己聽，我做唔到㗎，都係放棄啦。上帝其實永遠都會俾機會我哋，而且尊重我哋嘅選擇，但係選擇而嚟嘅結果，我哋就要自己承受啦。希望你哋都快樂，祝福你哋，我哋下一集再見。